Hello，10點鐘，今日咧嚟一個 Q&A 時間，咁就我哋好少可咧，前晚先至新品發布啦，今日就開一個 Q&A 嘅，因為咧反應好熱烈啦，咁同埋大家亦都好聽話咁去 search 呢個原料，咁IPS 呢個原料。The stem cell 一個 IPS 啦，咁所以就好多問題啦。咁我亦都好開心見到你哋咧做咗好多功課嘅。呢啲功課咧就係你哋會問下究竟即係點啊？咁我可能會之前譬如我哋有啲 soft cream 啊或者珍珠啊會點用好啊？而家屋企仲有喎，咁即係點啊？咁樣咯，咁哇呢啲咁嘅問題落，其實我好鬼死中意答嘅，因為咧就會即係證明你哋有聽書啦，有做功課啦，係咪？咁我開大少少冷氣先，今日咧呢個比較新係啦，咁咧就好啦，講翻咧我哋收到嗰啲問題咧。都係關於最主要係市面上你哋都會聽到一啲 exosome， 咁話唔係 exosome 最勁嘅咩？咁而家點解會有個 IPS 走出嚟咧？咁其實咧，你哋再深入啲 search 咧，其實 IPS 大約喺半年前咧，一個我哋叫你哋睇 YouTube 開始就講呢個一個日本嘅科學家啦，叫做山中伸彌神，係啦先生。咁佢咧其實就確實係佢研發呢個IPS 走出嚟嘅，咁所以就咁 IPS 你哋亦都知道佢其實就真係一個製造係啦，係一個 stem cell 嘅製造出嚟嘅一件嘢啦，然後佢哋就 pass 俾一個 delivery 一個我哋叫做順豐嘅 DHL 嘅物體，然後將佢傳達所有嘢去到你皮膚需要嘅嘢啦。好啦，咁咧呢個係一個好高，我哋叫做如果你話科研嚟講咧，我哋叫做好高能量嘅一個法則嘅皮膚嘅法則嚟嘅，或者我哋一個身體上嘅一個法則啦。咁法則即係我哋叫做一組好中意生產工廠咁樣樣咯。咁佢咧其實如果譬如我話如果譬如你哋做 search IPS 啦，可能你哋話唔係喎，人哋係打入去人體度喎，係啊冇錯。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嘅，因為我哋係一個護膚品生產商，所以我哋係永遠啲嘢都係外用嘅，我哋就唔會做一啲 intake 嘅嘢，就我哋叫 oral intake 啦，就會係譬如好似你 M&M， 有啲人就會食 M&M 令到自己咧精神啲啊，或者嗰啲代謝會勁啲啊，撥得飽啲。咁我哋咧就係做一啲外用外塗嘅 external use 嘅嘢咯，咁咯。咁所以就好唔同嘅。咁好啦，咁市面上多唔多一啲我哋叫做 IPS 嘅 stem cell 咧？唔係太多，但係你哋嚟緊會聽得好多。咁所以就今次我哋就俾你哋試下個質地。咁如果你哋之後咧喺市面上接觸到呢個原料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究竟人哋係落幾多料，究竟呢個原料我哋其實嗰個本身嘅特質啊，如果真係有嗰樣嘢，佢係會好滑、好微細。記住唔會停留喺皮膚表面，係啦。因為如果你停留皮膚表面，好簡單嘅啫。我哋可能攞一啲比較 sticky 啲嘅嘢啊，一啲可能有分啊，咁咪會停留喺個皮膚度咯。但係佢咧就係記住係滑得嚟咧，你覺得係摸落去咧係啲皮膚係好纖嫩幼細嘅咁啦。譬如你買護膚品嘅時候咧，咪試喺隻手度嚇，因為你街度咧 tester 你冇啦。一嘢就試落塊面度，因為嗰個 tester 可能好多人都用過，唔係咁衞生咁樣咯。咁可能你寫喺皮膚度，你知道佢咧嗱滑得嚟咧，佢唔係停留喺皮膚表面，你會摸到你個皮膚咧係會好嬌嫩嘅、嫩滑嘅、好幼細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本身個原料嘅真實。咁係咪一嘢搽落去你就覺得係佢㗎啦？嗱，所有嘢我哋都要係用
即係好似你每日都要 take supplements 一樣啫嘛，係嘛？咁可能有啲人就朝頭早起身就會食 B 集啊 Q10 咁嘅嘢，夜晚想瞓覺好啲，咪即係可能啲人會唔同嘅選擇，會食啲褪黑激素或者我哋叫 magnesium 嘅嘢咯。咁個原理都係一樣咯，好冇？好啦，咁啊講翻呢個exosome 同埋呢個 IPS 啊，咁啊你哋明嗰個原理咯，嗬？咁啊今日又 take 多少少嘢啦。好啦，咁咧就嗱，其實我哋皮膚咧點解我哋暫時呢個我哋叫做護膚界或者我哋叫做技術入邊咧係一個再生技術，再生包括譬如你啲人可能打血清咁，你咪哇好健康啊，好勁啊，係嘛？即係我哋叫做重拾年輕啊，後生仔啊，咁但係我哋皮膚點做咧？我哋其實皮膚咧，所以就外用呢啲嘅 external use 嘅嘢啦。咁其實咧，皮膚都好得意嘅。其實佢你每日瞓醒或者你瞓緊覺嗰陣時候，佢會排毒啦。我哋身體係會咁咯，排毒啦，會嗰個肝會排毒啦。皮膚都一樣嘅。佢其實咧，你一差唔多醒嘅時候，佢都話俾你聽，我今日究竟需要着啲咩衫，我需要啲乜嘢嘢，佢會 set 咗一個 to do list 喺度嘅。係啊，咁所以就譬如你琴晚瞓得好唔好啊？睡眠質素啊，或者我呢排咧就真係好食咗好多垃圾食物啊。如果我瞓得唔好咧，就會影響我個皮質醇啦，令到所有嘢嚟啊，皮膚敏感啦、肥胖啦、頭髮又冇乜光澤光彩啦，摸落去啲頭髮蟹啦。脫髮好多嘢嘅，咁其實皮膚佢都會影響到皮膚嘅，咁所以就皮膚每一日都會話俾你聽，其實我係需要啲咩，變咗我一開頭成日同你哋講咧，今日應該用咩？市面上咧就叫你用toner啦、精華啦，個 step 一定係 toner啦、精華，然後咧就用呢個cream，咁然後防曬得數。但係其實咧，你打開衣櫃。你要睇個天氣，你今日個皮膚係需要啲咩？咁你就用唔同嘅嘢咯。但係呢個 IPS 呢個 cream 咧就好得意嘅呢一個。咁佢咧同 exosome 咧，佢會各取皮膚所需嘅嘢。我今日 grab 唔同嘅嘢咯，佢好似 buffet咁。我今日咧就想食呢個魚生，咁我咪食多啲魚生。但係我呢排咧食滯咗，我就想食呢個 salad 多啲，咁你咪攞 salad 咯。咁所以佢好得意嘅。所以我哋叫做高能量，即係皮膚我哋令佢發出高能量嘅皮膚髮質咯，即係修復啊 repair 嘅髮質。好啦，咁 Wendy 你咪自打嘴巴咯。咁你之前咧又話 M&M 咧好勁啊，係啊 M&M 都好犀利啊。咁咧你又話嗰個紅山茶花係嘛，又係抗氧啦。又話 PDRN 係啦，因為近呢10年，你哋都學咗好多唔同嘅原料啦，冇錯，佢哋都係抗氧嘅。咁但係我哋就每一次我都係追求啲新嘅嘢，同埋一啲我叫做比較 work 嘅嘢 ，powerful 嘅嘢咯。咁嗱，如果你話 M&M 市面上你一推出嚟好多嘅，又話自己有幾多2000、1800，咁我哋去到20000，去到3.0 premium 好多嘢噶啦。咁但係有冇一隻 M&M 係會令到佢變色啊？係啊，呢個係個特質嚟噶嘛。係啊，你見到 M&M 會變色。咁好，俾一支 M&M 你睇先。我有個 M&M。今日喺呢度咧，就係因為隨手我覺得嗱，呢支 M&M 會變色。OK，咁呢個係真係會咁噶嘛？嗱，呢個檸檬茶成個好鬼死中，我唔捨得用啊呢支嘢。好啦，咁到呢一啱嘢，如果你話睇我哋嗰個新聞發布前晚嘅發布咧，講個原料啊，我都有打 M&M 落去嘅喎，咁但係唔變色嘅，點解？係嘛？咁你覺得邊個勁啲咧？因為 IPS 呢一個原料已經冚咗佢啦，冚咗 M&M，我唔會俾佢咁快，即係我唔會俾佢展現出嚟嘅，所以佢咧溝落去咧，撞埋其他原料，佢係藍藍地色嘅，但係搽上塊面佢係冇色嘅，佢本身係咁嘅，係啊，
即係本身佢撞埋一齊咧，話啊咁係咪即係所有市面上 IPS 都係藍色嘅？唔係咁又，但係我哋撞埋我哋呢幾個原料啦，呢一紮原料啦，我甜菜嗰個 beetroot 叫咩？紅菜頭嗰個啦，你話suppose 係紫紅紅地色噶嘛，好似火龍果咁噶嘛。咁但係點解冇嘅？點會嗱？我哋係提取乜？咁但係佢今次咧，佢講可以咧霸道到咧打低個 M&M 嗰隻展現平時嗰隻色過去。係啊，嗱，記住我呢個原料我都有擺 M&M 落去嘅。OK， 所以我個原料第一個就係打 stem cell 幹細胞，係日本嘅。OK， 咁另外咧仲有呢個我哋嘅 M&M 個複合物啦，5個有一個好得意、好 interesting 嘅一個物料啦，就係一個五個我哋叫做5個皮膚穩定嘅一個植物嚟㗎。咁佢咧嗱，佢叫嗱，你哋睇到咧簡稱好長嘅 NGAP、AGMP、EOP， 咁係5個複合物嗱。市面上你會見到呢5個複合物㗎啦，開始咁係好勁、好勁、好勁。但係其實呢個咧，我哋係愛嚟穩定皮膚嘅，最主要穩定皮膚啦。皮膚唔好，因為而家譬如我哋嘅食物鏈啦，好唔同啦，或者我哋日日對住個手機，令到我哋影響好多睡眠質素，有時個皮膚好唔穩定，或者我哋去市面上，譬如你去玩啊、剩啊，咁佢有時都會令到你皮膚好敏感嘅。咁所以就係外來嘅嘢，咁佢愛嚟穩定皮膚啦，抗炎咯、消炎咁樣樣。咁 PDRN 都有咯。咁但係最主要咧，我哋令佢修復啊，修復你話修復即係咩啊？咁你講晒修復冇錯，修復個課題好廣嘅。咁所以佢咧就最主要係修復皮膚。嗱，女人咧中年危機講真係幾多歲開始咧？就係38度啦，到40度你就開始要 prepare。我哋叫一個叫中年危機，唔好聽啲，你都要接受一個詞語叫中女啦。咁到45，好似我呢年嘅50啦，咁係點啊？最後更年添啊，係啊。咁但係咧，皮膚咧，除咗你 BB 出世嗰陣時咧，皮膚係最靚啊。2歲之前嘅 BB 嘅皮膚係最靚。咁但係俾你皮膚有第2次嘅生命咧，就係你開始中年危機嗰陣時啦。咁中年危機或者更年期嗰陣時啦，即係好嗰陣時，其實我哋係叫做皮膚有第2次生命，咁就係你修復嘅時候。咁所以呢個咧，我哋就highly recommend 咯呢一個。嗱，倒轉佢都唔會滴出嚟嘅，唔會漏出嚟嘅佢。OK， 好啦，咁咧佢咧，咁你話咁即係點啊？呢個係咪萬能咧？嗱，呢個佢做到補水嘅，但係瑣碎，但係佢最主要係修復嘅。哇！真係拳到肉嘅佢。咁所以你話咁邊個係補水啊？咁你當然青春水好補水啦。呢度嘅青春水啦，呢度有個 Exosoft 嘅精華啦，呢啲都係補水之物，因為佢係第一浸落皮膚嘅。咁我第一浸落皮膚死啦！咁我搽咗個 cream 之後咧，我先至搽青春水得唔得？都得，因為我哋啲嘢咧唔係永遠唔係話市面上你哋學識通下先，跟住精華，跟住個 cream 水，未必一定係個 formula 嘅，係 Easy Beauty 入邊，因為 Easy Beauty 嘅分子係好細，你可以倒轉用，或者用完之後你再補青春水都可以嘅。同埋你點樣搽咧都唔會點話起暗粒或者生粒粒，尤其是你青春水咧，嗰個專利就係去令到你係唔會生粒粒，同埋係超級補水之物。女人係每日都需要用嘅。好啦，入翻嚟今日呢個係主角。好啦，有啲問題啦，嗱，開始慢慢答啊，唔好意思啊，因為頭先都係講翻一啲原料嘅資訊，等你哋再清楚明白多啲啦。咁好啦，開始聽到 IVF 係啦，咁外用頭先講咗啦，有啲人就因為朋友仔就係問關於少少 IPS 嘅嘢啦。好啦，咁咧就有啲人就同埋咧
有人話喂，咁我用呢個仲使唔使開 filter？嗱，我咧就冇開 filter，因為點解咧？唔開 filter，第一我唔識用，即係我係嗰啲手機白痴，IT 又唔係好識用。咁但係咧，我又唔需要開 filter 喎，我又係啊，因為唔需要咯，我覺得好假。咁我寧願真身去見人啦，咁樣咯。咁呢個就係呢個就係啦。而家你望到我嘅真正嘅皮膚係咁咯。咁啊，變同埋而家點解我哋又最近要30，尤其是30零歲開始要講修復咧？因為其實啲荷爾蒙嘅變化啦，荷爾蒙你會點啊？成日都講暗啞啦、色斑啦、黑色素啦、紋啦咁樣，咁成塊面唔同部位都有唔同嘅問題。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幫你傳遞信息同埋修復，我就覺得係十分之好。咁同埋我覺得最新嘅原料咧，我就寧願係出咗先咯，係啊咁咯。咁好啦。咁所以 so far 到好似你話 M&M 咁 so far 都你市場上都未見到另外一啲護膚品好似我哋咁嘅 M&M 咁樣會變色，幾好玩咯，係咪啊？好啦，咁同埋咧，女人30幾歲嗱，我以我經驗啦，你見到我咧30幾歲咧就開始有陣時咧想斷，係咪叫做有啲人話哎呀好驚斷崖式衰老咧？咁啊，我衰老未啦？個身體即係 physical 嚟可能衰老啦，腰痛啊，50肩啊咁樣啦。咁但係皮膚我有冇衰老過咧？So far finger cross 都 OK 係啦。咁所以同埋而家譬如街啲朋友仔啊，你哋 Easy Beauty 嘅用家，你見到我啦都我都唔怕俾你哋見下真身，同埋俾你哋搣下嘅，係啦，都仲 OK 係啦。finger cross 咁就係因為我哋係要無時無刻都要護膚，就算你 hormones 幾唔開心，做嘢幾大壓力，唯有女人咧係扮靚係最開心，即係人哋覺得你你唔似咁多歲數啊，你唔似咁殘咯，你唔似瞓幾個鐘喎咁樣咯。咁同埋就算上司係男係女都好，永遠都係中意望到 cheerful 或者靚嘅嘢。咁啊，靚嘅嘢可以令到自己開心，調整心情同 hormones， 咁我覺得都係一件美好嘅事嚟嘅，好冇？好啦，咁啦，好啦，有啲人就問得切有冇味道啊？嗱，其實啱嘢咧就冇乜味嘅，你可能咧大力索咧就會聞到啲少少可能積雪草，因為入邊有積雪草㗎，我擺咗積雪草啦，透明質酸 C60都有㗎。係啊，C60就本身係都係一個諾貝爾獎嘅一個物料啦。C60係嗰個富勒烯啊，係啊，咁樣佢就係好似一個掃把咁樣，幫你吸塵機吸走你嗰啲黑色素。咁我都擺咗落去啊，係啊，我樣樣每次都係點樣擺到啲咩我就擺落去咯。但係好得意佢撞出嚟嗱，C60你哋有用過啦，即係 L90961。或者961A 係啦，咁咧佢咧就係白色噶嘛，但係今日佢撞出嚟，佢都係藍藍地，少少藍藍地啦。好啦，再第二題咧，就係講衰老係啦。嗱，你每次衰即係斷崖式，頭先講咗斷係咪斷崖式，我哋就唔俾佢斷崖式衰老咯。衰老譬如我身體50肩，我唔同咁樣，我咪 take 唔同嘅 supplement 啊，有一啲葡萄糖胺啊，一啲可能係 Q10 啊，一啲令到自己好，譬如我而家食緊更年輕嘅呢啲咁嘅 supplement 咯，咁令到自己可能出汗冇汗啊，潮熱嗰啲冇咁犀利咁樣啦。因為好似真係出完汗之後咧，我覺得好似咧揸乾揸淨咁個人，但係啲皮膚咧一樣啊！你要係保養你唔同嘅補水抗皺啊，所有嘢都唔同。咁所以呢一眼就我覺得好好啊。好啦，有啲人就話喂，咁咧珍珠布甸 IPS 同呢個 soft cream 同豬油膏有乜分別咧？嗱，第一
豬油膏好快答到你哋啦。豬油膏就係 texture 唔同啦。豬油膏你都知好似一個 butter 牛油咁噶嘛，係咪豬油膏？咁呢個豬油膏，咁應該我會示範點樣配合呢個豬油膏，因為有啲人咧就話我想用珍珠，但係好難推，咁點樣配合呢一個咧？咁同埋點樣又用個 IPS 打底，但係我屋企又有 soft cream 剩喎，即係啱啱我哋啱啱過去嘅冬天出嘅一個紅山茶花嘅 soft cream 啦。同埋我上年又有個布甸喎，咁點好咧？究竟邊個夠力水咧？嗱，布甸咧，我哋出過2次嘅，一次咧嗱，我今晚都畢咗布甸個料翻嚟。嗱，布甸咧係比較軟身，我哋叫做籠統啲，好似叫做薄身啦，薄身啲嘅布甸。OK， 咁咧，但係咧。有啲人咧就話如果我夏天咧用布甸咧，我就可能會覺得薄身得滯，再搽珍珠，變晏晝咧我係需要補嘅。但係布甸有個好處咧，唔知點解咧，勁敏感嘅人咧，厚敷個布甸係冇事喎。夜晚瞓覺，即係譬如我晏晝可能好痕啊，有啲人咧可能比較去一啲比較dusty 嘅地方，比較好多塵啊，或者晏晝有啲即係啲行嗰啲地盤啊，咁佢咪覺得好 dusty， 咁咪夜晚就好痕啊。咁佢厚搽布甸咧，唔知點解佢哋第二日個敏感就好返。嗱，我都解釋唔到，呢個亦都係啲醫生朋友或者一啲美容院，甚至係一啲好皮膚勁敏感嘅人話俾我聽啦。咁啊，咁呢個布甸就係咁用嘅，咁就話。唉，咁好 confuse 啊！咁咧即係點咧？嗱，如果我屋企仲有布甸，我屋企仲有 soft cream， 但我又唔想嘥，但我又想試呢個 IPS， 如何取捨咧？嗱，我哋永遠都唔鼓勵人哋咧嘥嘢嘅，咁你可以點樣用咧 ？Let's say 我而家有個 soft cream 或者布甸啦，咁咧我日頭。嗱，我搽青春水啦，睇住我個用法咯，拍啦，跟住咧 ，Essential 精華啦。嗱，有啲人咧就話啦，喂，好鬼死抵用啊！呢支 Essential， 咁咧我咧就用極都要用得少少嗱。咁即係你用唔夠咯，其實一支220ml啦，我頂籠俾你哋用1個月嘅咋，我啲嘢咧係唔需要慳嘅，我特登出咁大支啊，係啊，你俾啲皮膚日日食普飛就啱噶啦，即係皮膚日日食普飛啊，食飽食滯就啱噶啦。因為咧點解我哋啲女仔咧，尤其是香港女仔咧，成日都要追求保濕嘅嘢，因為我哋實在好搶水嘅皮膚。第一可能氣候啦，第二嘅飲食習慣，同埋我哋嘅生活習慣，同埋嘅壓力，咁令到我哋啲皮膚咧成日都係嗌救命嘅，唔同狀態都係。好啦，我搽下數10啦。跟住如果我有個布甸喺屋企，或者一個 soft cream， 咁樣點樣用咗佢咧？咁我會布甸啦，呢個係布甸咯，2頭。咪當然，如果你話我冇晒布甸啊，係咪要攞嚟溝？係咪買翻啱攞嚟溝？咁唔使，咁你咪直接上個 Essential 咯，唔係直接上個 IPS 啊，應該係。好啊。其實如果你咧齋用個 IPS 上去咧，好似上次我咧係會即刻去白咗嘅。但你話咁佢邊度點咩原理白咧？咪個料夠重嗰個原理咯。因為可能有陣時我啲皮膚咧有啲唔均勻，佢即刻會幫你吞㗎。嗱，呢個我搽咗啦。
頭先我就兩溝咯，即係如果你有 soft cream 又哇剩咗嗰啲，我嚟搽呢啲。嗱呢個咧，我琴日去刮痧，唔係家寶呢個。琴日咧嗰個隻衣佢用個金刀啊，哇刮，即係黃銅咯，唔係真係金啊，黃銅嗰個刀片刮。咁啊好啦，咁啊讓我搽完之後咧，我就搽日頭啊，而家講緊日頭啊，搽埋呢個先，我就搽個珍珠啦。因為咧日頭我就，如果你話哎呀我唔中意搽珍珠，我想俾皮膚唞下啦 ，OK 冇問題，咁你咪搽個防曬咯。你話唔係啊，我咧就想吞下皮膚啦，見下家長啦，見下阿仔啲家長啦，咁或者我要翻工咁啊，又唔想搽粉底，咁我咪攞杯示範呢邊啦。咁我就搽個珍珠上去咯，搽一邊咯。因為另外一邊一間咧，我要示範個粉底，有啲人就問可唔可以再示範多次咯。珍珠搞掂嘛？好，跟住咧又覺得自己眼紋有啲，好似唔搽 eye cream 咧，唔聚財，係咪？好，跟住個豬油膏嗱，我差唔多8年前出呢個豬油膏，6至8年前出呢個豬油膏，你就覺得咁嘅怪咯。而家你哋就知道係好嘢咧。咁樣個豬油膏咧，好好用嘅，攞少少出嚟得噶，你當佢 eye cream。嗱，記住我唔係搽上去，如果日頭你又擺喺珍珠上邊，我係印上去我一啲覺得有紋嘅地方啦，我就 OK 噶啦。剩翻少少，我嚟搽嘴。夜晚瞓覺咧，其實你可以搽個嘴膜噶 lip mask 嘅。咁你嗰個嘴咧，日日都搽得噶。你個嘴咧就冇紋噶啦，係咪好軟熟嘅？變咗阿仔咧、老公啊、男朋友錫你都覺得好軟熟咯。咁呢個嘢人都搽得噶，咁同埋有時你哋唔記得帶嗰個lip balm，即係嗰個潤唇膏咧，你都可以用呢個豬油膏搽嘴嘅。OK， 好啦，咁嗱，記住係印上去。咁我個豬油膏可唔可以擺喺個珍珠之前咧？我就唔建議咯，除非你係專業嘅化妝師，因為咧你哋會覺得難推啊。因為始終個豬油膏咧，佢有個 thickness 喺度，即係有個厚度喺度。OK， 你哋會覺得難推。難推嘅後果係點啊？你哋可能人哋日頭嗡埋去睇你嘅時候，或者喺陽光底下咧，人哋見到你可能你推得唔均勻，就會有少少一笪笪咁樣咯。咁樣你見到個珍珠係好好啦。好啦，到呢邊面啦，咁我又示範。頭先就搽咗 IPS 啦 ，mix 布甸啦。咁如果你冇布甸，冇啲剩低嘅貨啊，布甸或者 soft cream 咧，就咁搽個 IPS cream 就 OK 啦。咁我而家啦，但係我又要遮瑕喎。整個嘢嚟遮啊！整呢笪嘢啦，係啦，呢個啦，咁咪遮下瑕咁點咧？咁我就係快速懶人方法，好少嘅啫呢個粉底。嗱，我今日見到人哋訂粉底嘅都多喎。咁但係粉底其實我哋有個 quota 嘅，而家個粉底嘅 quota 咧60% 已經滿咗啦，因為每年都做得好少嘅，因為嗰個工序好繁複，同埋冇樽。好啦，咁我又搽咯，搽咗個珍珠先啦，搽多少少珍珠先。我要搽呢個啦，因為個粉底我愛嚟遮瑕嘅，點解？嗱，呢個珍珠氣勢咁搽。好啦 ，OK， 跟住咧，我再攞多少少粉底，
教你哋點樣 mix， 少少啫，好少嘅，一支用好耐嘅。咁有啲人話：喂 Winnie 嗰日咧，你咪話啲粉底擺好耐嘅，冇錯，可以擺好耐嘅。但係你哋收到個有效日期都係2028年，因為嗰份嚟就我哋係貼個 label 係2年嘅啫，唔可以貼咁耐。OK， 咁我當呢度好似有啲啲啩，一笪仔啦。咁我又呢個啦，眼袋咯。印下嗱，我就咪推嘅。如果我嚟遮下，印下嘅啫，我冇咗咯。咁呢度有少少咯。嗱，我全部都用手指㗎咋。咁不如我有陣時咧眼蓋嘅時候咧，有陣時都有少少顏，即係可能瘀咗啊，年紀大啊，啲血氣我唔好喎。如果我拔罐咧，我係冇乜顏色嘅，因為啲血氣唔好啊。咁咧，我就可以搽埋呢個。會叫咩啊？有啲人咧敏感都搽得嘅。咁你見到就係咁樣啦。嗱，如果譬如我哋化妝師咧，睇一個人咧遮個黑眼圈得唔得咧？一啲光我而家係咁樣打落嚟，咁你就睇下有冇遮到咯。你見到呢邊仲有啲，呢邊係冇喎。咁咯，就係咁啦。呢度有一點啊，不如遮埋呢個俾你。呢個咧就晏晝我針灸嗰陣時啊，嗰個血點嚟噶。晏晝因為仲係針緊隻耳仔。嗱，我係用印嘅方式，冇咗咯，搞掂。OK，係啦，咁啊，所以今日就好方便，好有用。我係完全冇用過數任何 brush 嘅，我用隻手指。手指咁有冇核突㗎？手指係最乾淨，因為你會洗咁樣，同埋手指係自己，手指亦都有自己嘅溫度，咁令到啲嘢更加貼面。好啦，因為我呢個咧純粹個粉底我嚟遮下㗎咋，遮少少下，我就唔係一個 full makeup，所以我就唔需要上水粉。咁所以如果你哋晏晝係要補咧，就要補上去得㗎啦。但係 IPS 呢個 cream 有個好處咧，我就發現咧。So far 我晏晝係都唔需要揾大媽細媽補嘅，除非我夜晚咧約咗人食飯，咁我就可能上啲珍珠光芒多啲啦，光澤多啲，咁我咪補一次咯。但係如果唔係啦，我就而家都好少補，所以呢個咧就好夠若嗰個滋潤度，我覺得夠，佢一定係比布甸更加有力度嘅，係啦。所以咧，我今年就出呢個 cream， 但係反而呢個珍珠咧。我就沿用翻上年嗰個，點解咧？因為珍珠咧同佢咧 friend 唔到啊，兩個打晒交啊，所以呢個未暫時擺唔到落去啊。我哋試咗好多啦，係啊，咁但係就用唔用到第一代嗰個珍珠咧？因為我覺得上年個 PDRN 同埋嗰個薔薇嗰個玫瑰都幾好啊，咁所以今年嘅珍珠我係沿用上年嘅 formula 嘅。我唔會夾硬出嗰啲嘢，咁所以就你會見到都係個味道係有少少淡香嘅法國玫瑰啦，因為本身個原料係咁。好啦，咁呢個睇下先，仲有咩？好啦，咁啲人就話喂，想問關於多少少有個係 IPS 都係呢個原料啦。咁佢係幹細胞咁，即係點啊？咁你咪間時你都去有 introduce 好多幹細胞嘢，冇錯。咁但係因為而家嗰個科技日新月異啊，嗰陣時10年前咧，絕對冇人知道呢個 IPS 呢個係咩嚟嘅。呢個幹細胞 IPS 係咩嚟？冇人知道咩叫做 exosome 啊！10年前絕對係冇人知道，人哋係嗰陣時仲係當係
垃圾咁樣抌嘅啫。係啊，咁但係即係等於好似舊陣時好似啲人去細分啦。譬如我哋而家去探病，近陣時咧40年前咧，我哋去探病，媽咪係買咩葡萄適同埋得力咩嗰啲得力素同葡萄適咯。係啊，即係全部都糖分咯。係啊，咁但係就而家啲人去買咩啊？可能買話介紹你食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s 咯。咁近時嘅40年前冇呢啲 supplements 噶嘛，咁但係而家發展到呢啲咯，即係等於好似我哋皮膚係咪冇得救咧？咁你係咪皮膚係得到一個絕症咧？近時你話黑白粵語長片啊，哎呀我點啊唔舒服，得到絕症啊！但係而家咧日新月異已經話俾你聽，你得到可能係唔同嘅病啊，唔同嘅調理啊，我哋個 scan 啊，或者我哋有個咩 histopepsi 嗰個 histotipsy 嗰一部機啊，即係話李生發明，即係佢哋同嗰個一個中國嘅科學家發明一個 histotipsy 呢一個科技，令到佢可以點啊？我哋啲嘢可以胰臟原本係好快冇咯，而家就原來胰臟癌可以好快亦都醫到咯。咁所以都係一個我哋一個係 miracle 嘅，或者我哋一個好好嘅一個科技咯。咁所以今次我就急不及待要出呢一個啦。OK， 好啦，咁呢個咧頭先就示範咗啦。咁睇下先，仲有冇嗱？我哋一路收集緊唔同嘅問題啦。咁有啲人就仲有一個啦，我立到啊。咁啊，更年咧，啲人話咁啊講膠原啦。咁究竟係用啲咩咧？咁啊，膠原蛋白咧，你哋都聽好多嘅。以往咧，我哋都講好多以往你哋喺出邊都聽到好多膠原增生啊，保濕啊 Q 彈啊乜。但係其實咧，膠原呢樣嘢咧，你見到我哋個原料咧，膠原蛋白啊，或者水解膠原蛋白啊，我哋係一早已經擺咗落去嘅。而我哋覺得呢個已經係成為一個築底嚟嘅，即係等於我哋美白，我哋係唔用酵素美白㗎啦，亦都唔用，因為酵素咪好乾啦。我哋已經係用緊骨膠原美白，咁但係而家市面上都未有人用，因為第一個成本高，費事係啦，成本好高同埋好嘥時間，亦都冇人好似我哋咁蠢嘅去用一個骨膠原嚟做個築底。咁所以如果你見到係 EasyBeauty 嘅網頁都會有一個叫骨膠原系列嘅，好冇？咁呢個所以就你哋就睇下啦。咁啊好啦，有一樣嘢咧，就想同大家見證下我啦。咁就係我咧，就你見到過去呢5-4年，我嘅身體咧就係肥啊又瘦啊，肥啊又瘦咁樣啊。咁但係咧，你睇通常啲人話哇，肥完之後咧又瘦啊咁樣。咁我確實咧就增磅咗好多。第一係身體唔係好好啦。咁啊，瞓得十分之差啦！我又係有一個睡眠嘅問題，纏繞咗我好幾年，咁令到我個皮質醇好高啦。皮質醇高會點咧？令到我個代謝好差，代謝即係停留喺度。咁代謝差咧，我耳仔呢啲啊，耳仔受損啦，或者係成組嘢而家呢度咧都係扯住，所以兩邊咧膊頭，就算你。如果你有機會掂到我咧，擺隻手喺度，你會覺得我呢邊係零舍梗。第一嗰啲神經線啦，咁同睡眠息息相關啦。咁所以我肥，你叫我認識我嘅人，我都係食好，即係我食得唔多嘢，但係咧就一路咁肥喺邊度？脂肪積聚喺度啦。咁但係唯一咧保得住咧就係塊面嘅肌膚質素啦。好啦，咁大家而家嚟緊見證啦，我咧最近咧就減糖啦，開始。即係可能比較少食澱粉啦，每日行1萬步啦。咁過去嗰個10日度咧，我咧就開始跌磅咯，同埋令到自己咧可能11點後咧，盡量都relax 啲啦，唔係咁覆手機啦。咁就我就開始跌磅啦。咁所以大家可以一路見證住一個50歲嘅女人開始跌磅，究竟可以減到幾多磅？咁同埋嘅皮膚有冇鬆咧？因為跌磅而鬆咧？
好冇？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皮膚狀態，可能我而家係崩爆，咁但係只係希望我一路減磅嘅時候，大家可以見證住，究竟我支皮膚會唔會咁樣跌晒落嚟咧？好冇？咁啊，希望唔會啦，我亦都有信心唔會。點解？因為我哋每日都護膚，係冇懶，即係冇醜嘅女人，只有懶嘅女人，好冇？好啦，咁啊，今日嘅 live 到呢度啦，我哋呢個優惠講多次，呢個優惠999蚊，可以俾你哋同珍珠 mix and match，好冇？咁呢個日頭用得，夜晚都用得嘅一個 cream 啦。咁可以俾你 mix and match，即係而家最受歡迎嘅組合係2個 IPS 加1個珍珠，亦都有人2個珍珠加1個 IPS 嘅。當然，因為佢哋驚有可能仲屋企仲有間布甸，咁我話 yes，why not 用埋佢啦，唔好嘥嘢，好冇？咁另外咧就呢個都係而家60% 嘅 quota 冇咗啦，因為已經訂緊啦。呢個490蚊就係20 ml， 咁啊用好耐嘅。咁啊第三就係冇攞入嚟添。呢個第三就係嗰個積雪素洗面啫喱。其實啲人就話我用得好慢，用得好少。其實係唔好用得慢㗎。如果你咧個方法用得啱咧，每晚沖涼嗰陣時都洗，將嗰啲珍珠啦，係嘛？即係我哋嗰啲叫做角質啊、老廢角質，全部幫我洗走晒，每日清走晒，每日我要個垃圾桶都係乾淨同埋 keep 住香噴噴嘅咁樣咯。咁你就唔會滋生隻菌啊，所有嘢唔會塞住咯。咁所以就如果譬如你嗰個你係會捽到好多嘢出嚟，好好睇嘅，我仲亦都好好 feel， 令到自己心情愉快。咁所以我嗰支咧500 ml 家庭裝咧就係780蚊，係啦。咁所以大家 keep 住如果有咩問題就話俾我哋聽啦。好啦，咁呢個優惠係真係到好似下禮拜2啊，係啊，下個禮拜2係咪12號咧？下禮拜2 12號。咁跟住之後我哋就開始 IPS， 另外一樣嘢唔係 cream， 係另外一樣新好奇好玩嘅嘢噶啦，好冇？咁嗰個我都好 exciting， 嗰個因為佢哋而家仲生產緊日本，係啊，係一個日本原料嚟嘅。好，咁今日嘅 live 到呢度啦，希望有機會我可能星期一再同你哋開多個 final 嘅 live，好冇？拜拜。